就想問我哋首先我哋要搞完學啦，同埋我哋都有興趣學多幾學，睇下點樣定係繼續問which IG 嘅朋友 ，IG 嘅朋友啦，如果係報堂咧，左手唔識雙打，冇所謂，你俾人打中係咪打咯？跟住俾人打中一定預啊！你咪覺得啊人哋打下喎，我前邊一定要收埋咯，係咁啊！大家跟住講開都係大家幾好喎！得㗎啦，我哋佢哋跟住放掉咯。咁我哋而家就係點樣嘅手啦？我哋而家後上唔用，如果你後上唔用，你可以立他，你可以後前，但後上你喐，跟住打手，跟住呢個狀態之下，後上唔使喐，你轉翻嚟係啦。跟住我哋喺呢個狀態之下打。你講啊？即係呢啲。係啊！有啲咁樣我打鼓㗎嘛？我知啦，呢度三把位咁樣你，但係你未必真係。